聽講有個大師教咗你做一道牛小排嘅菜喎。係啊，大董啊嘛，大董烤鴨嗰個大董啊嘛，分享到個新嘅做法，咁係加啲花椒同埋辣椒乾嘅做法去做嘅，有少少中式嘅融合啦，叫做係。咁我哋今次一齊去試下佢啦。咁我哋例牌牛小排操作之前就先索一索面頭啲水分啦。醃一醃佢，我哋就俾啲生抽、蠔油、少少鹽、黑胡椒。少少蠔油啦，鹽同埋黑胡椒，撈一撈佢，等佢醃一陣間，大概20分鐘，再俾啲咁多料酒，少少啲得噶啦。呢個係蒜心嚟嘅，咁你可以揾啲青蒜又得嚇。睇下邊樣就手你就揀邊樣，切開一段段就得噶啦。跟住備少少蒜蓉，有豆豉嘅話可以加多啲豆豉，咁我冇就唔放啦。蒜心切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先飛一飛水，水入邊俾少少油同埋鹽就得噶啦，輕輕飛一飛就得噶啦。咁啊隔咗啲水佢。即係你罩呢都唔想攞啦，依家懶啊！驚住俾人哋話你嗰隻係陳年罩呢，陳年西啊，嗰隻陳年老西啊嘛，係啊，跟住唔用。陳年西，你啲老粉先知嘅啫，其他人都唔知你講乜。一般都得嘅，好多老粉嘅而家。嗰日見到有個老粉啊，哦，佢叫咗聲我。佢話我係你哋粉絲啊咁，跟住又問你嗰個佢話佢叫你咩？阿食神冇上班啊，咁我話佢冇上班，休息啊偷懶啊。你可以打碌嚟啦，下次叫我過嚟，叫我咩咧？叫我死僆仔得噶啦。食神好忙啊佢。叫我死僆仔得噶啦，嚟啦！熱咗個鑊，我哋先放啲牛肉落去煎一煎。又話呢個牛排唔使放油，點解你要放油咧？咁你放咗啲咩生抽、老抽，唔係生抽同蠔油嗰啲嘛，搶火啊嘛！牛小排都係嗰句啦，煎側面先啦嚇，盡可能煎側面，根位喺側面嘅。咁一般我哋中火煎就得啦，煎上顏色得噶啦，因為一陣間仲要再炒一炒嘅。咁啊，點解要煎側面咧？請問你？咁佢根，佢嗰啲根喺旁邊啊嘛，即係呢啲係根嚟噶嘛。阿大董唔係咁教你嘅喎，你又創新咗㗎啦。我唔知點答你喎，我唔知點答你喎。我又唔好意思講。咁啊，因為大董為咗你好睇，拍出嚟好睇，咪煎嗰面先啊嘛。我哋呢為咗好食，所以就煎嗰面先啊嘛。阿大董一根就唔會煎呢兩邊。大董係一開波就咁樣煎啊嘛。係啊。咁你側邊嗰啲根唔夠熟，咪唔會亂，唔會咬得開咯，會硬硬地咯旁邊。我想將你呢條視頻發俾阿大董咯。佢睬你都傻啦，你啲二打佬，冇人理我㗎，唔緊要嘅，想講咩講咩。佢應該唔會知嘅，冇理由有人 at 大董啩。每面煎幾耐啊？每面煎1分鐘啦。哦。嗱，每個面都有煎出嘅顏色啦，就可以起鑊啦。先切一切塊先醒一醒佢再切咯，大概隔分零2分鐘再切都未遲嘅嚇。輕輕醒一醒肉之後咧，我哋就切片啦，稍微厚少少嘅片，咁樣樣。即係依家係大概5成熟。差唔多7成噶啦。本身呢個牛小排佢熟少少都唔怕嘅，而且一陣間我哋翻兜咧都唔會話兜好耐咯，就係吸收咗啲味，咁就 OK 噶啦。熱鑊凍油啦，蒜蓉掉落去，輕輕炒一炒佢，辣椒乾大量，
嗰啲銀你盡量避一避啦，唔好太多放落去啦。點解嘅？我覺得個口感一般般咯。哦。我個人覺得啫。跟住就係花椒，俾少少火，邊炒到佢暗紅色嘅時候就灒酒。嗱，微微有暗紅色啦，灒酒，跟住放埋啲牛肉落去。蒜心，係咁以拋兩拋，俾啲咁多啲味油落去，所以第二次炒嘅時候就唔好炒太耐啦。你見到仲有啲係唔會係全熟嘅，6、7成咁樣樣，只不過係吸收下嗰啲辣椒嘅風味咯。最後尾將啲馬鋪翻上面。OK， 開飯。嗱，仲有肉汁喺入邊㗎，咁我就試一嚿啦。佢有啲花椒嘅麻麻地啦，唔係辣椒嘅香啦。咁啊，同普通嘅煎牛排會有少少區別，都可以試一試嘅，比較有特色咯呢個做法。好啦，下次視頻見，唔講咁多啦，好多人啊。